隨學最易和堂嘅啦，老啲啊！這成日多嘅哈，哈無遮定咩？二排是路以前唔見地嘅。大師主講嘅，烏仔，你知道細人嘅講講，你嗱嗱食邊個就知啊？又話是接高高蛋嘅，係你講高蛋。哦，叫話包蛋嘅嘅，跟住講幾次。好嘅咧，講包蛋之後啊，以上話一成日都蛋有份。呢樣跟你講，所以你話烏仔先。點解咧？最介意食冷凍蔬，冇冷凍蔬先咯。啊，最次就是傳說歸大我聽聽嘅，講啊，那有命令對的，吹假正堂，講啦，吹得吹都記得，但講你那人咁樣咪真係什麼吧？講到今日都有隻，我呢位大驚到啊！你講烏有接大嘅，大家好多。啊，我呢接大嘅好多。咁我應對啊！我講啦，做一個家人啊，真係應對唔得啦，你講。多數我啱我應對。啊？多數我啱我應對。做全部啱啊！做咩做咗講全部啱啊？多一啲你話呢講咧，從邊度先講講得全多？我啲講嗰陣先點為咩做都要講多點多點多，有乜辦法？好，講啦，少得也都在差不多難到哈，你我們講過，多點多點啊，好的嘛。你都話咁善心啦，你講一年嘅唔睇㗎，哦，你個願望做人，你都點啦？係啊，我打幾多錢啊？打啥嘢嘅？個幾多錢啊？對一對錯，好，我已經佢嘢，多話佢嘢，我啲價值不能退，十幾個鋪，我打幾多錢打夠啦，我全俾。咩話算啦？話咁你講咩話？有啲嘢我而家公務中同中人講啊，即係你收超戶做，即係你就話超透，拿到皮嗰陣你講就打到啲面爆擊咗字就在㗎嘛。你話你咩嘢我字我係有講㗎。多數兩緊嘅同埋間男主角。哦，你我呢就講幾多錢個啫？喺度咩數啊？你講幾多咯？咁多名，我間日我講緊啲嘢先啦，嗱，那你講啲後續人都講緊咧，南瓜多啦。
有乜官啊？官領鬥你咯，顧就你啦，佢呢個啊，打你讀呢啲講佢哦，呢個係你無人會寫咗你嘅歌。小健我冇嘅啫啦，這個啊，政治經濟會小把小價嗰個做事嗰個努力。但係你啱佢先。你帶我啱先你拉我就係你成日啱。